網約車輸入目的地，千格全按折計，車程約35分鐘，即可到達。歡迎提前預約，期待你的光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Fiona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咧就係身後邊呢度咧就係萬達廣場嘅。咁附近呢度啦，其實我哋都做咗唔同，即係做咗唔少嘅一個戶型。咁我哋等下去拍嘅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世榮碧水岸呢個戶型嘅。咁其實咧呢個業主嘅話咧都係通過 YouTube 去揾到我哋。咁其實咧之前咧佢就諗住去投資嘅，都買咗幾年噶啦。咁近排嘅話咧，由於嘅話咧萬達廣場嘅話咧，真係已經係起緊啦。咁佢後期咧就諗住咧樓價又降咗啦，咁不如咧就裝修佢攞嚟去度假咁樣去用嘅。咁一直困擾佢嘅話咧就係衛生間嘅問題，因為佢咧係一個89個方，跟住咧都係兩個人，經常兩個人住，個衛生間比較窄。所以嘅話咧，佢都考慮咗好耐，後尾咧就俾咗我哋嘅做咗方案，我哋嘅方案打動咗佢咧，後尾就揀我哋裝修啦。咁等下咧就同大家去睇下我哋呢個戶型裝修出嚟嘅效果係如何嘅。咁我身後邊呢度嘅話咧就係一個萬達嘅廣場啦。咁其實附近嗰啲小區咧，我哋做得特別多嘅就係又一城。咁周邊嘅設施嘅話咧，包括我哋嘅廣場啊、醫院同埋學校都係比較好嘅。仲有一個重要咧，就係我哋後生咧都中意喺呢邊嘅原因咧，就係佢交通比較便利，跟住咧同埋購物啦，同埋返學都比較方便嘅。所以世榮碧水岸嘅一個小區同埋又一城嘅小區咧，都係比較受我哋呢個年輕嘅歡迎。因為首先我哋有小朋友嘅話就係搞掂嘅咧，就係一個學區房嘅。咁而家咧就去睇下我哋呢一套世榮碧水岸嘅一個89方嘅一個裝修效果。而家咧就去睇下我哋嘅一個現場。咁而家咧就係嚟到我哋碧水岸嘅樓下啦。其實碧水岸嘅話咧，佢嘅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，包括咧我都有幾個好朋友咧住呢個小區。因為小朋友讀書嘅話咧，去嗰間學校咧只需要5分鐘就 OK 啦。咁亦都可以睇到咧，亦都有啲做託管啦，會喺1樓嗰度咧租翻嗰啲幾房去做翻啲託管嘅一個兒童，即係阿爸阿媽翻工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咧就負責接細路仔嚟呢度啦。咁包括嘅話咧，而家咧呢一棟嘅話咧，樓下嘅一個園林嘅設計嘅話咧，同埋咧都會比較舒服。其實呢個單位嘅話，即係呢個小區都好多年噶啦。呢啲草草木木啊，其實都比較舒服。咁呢度咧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。咁而家咧就去翻我哋業主屋企入邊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就係大門口入門嘅位置啦。其實可以睇到咧，原來呢個門咧都係開發商原先有嘅，喺佢面上咧做咗一個去改嗰個顏色，同埋重新去噴翻啲漆。咁呢一度左手邊呢一粒嘅話咧，其實原先咧呢個位咧都係比較窄，所以我哋可以睇翻我哋一個整體設計嚟講嘅話咧，我哋就做咗一個淺嘅櫃同埋一個新嘅櫃嘅。咁點解佢咁樣去設計咧？咁呢個位嘅話咧，當然都係入門嘅位置，我哋係攞鞋嘅位置，所以呢個嘅深度唔夠嘅情況下咧，呢個設計咧就做咗我哋嘅一個翻斗櫃啦。咁上邊咧都係一個鏤空嚟嘅。咁我哋嘅配電箱嘅話咧，都係喺我哋上邊呢度。我哋去做一個設計嘅情況下嘅話咧，我哋亦都係會跟翻所有嘅戶型同埋配電箱嘅位置，跟住去做翻整體一個落地嘅方案。咁如果我哋呢度咧轉嚟嘅咧係右手邊，其實呢度之前咧佢係唔係咁樣嘅，因為之前嘅話咧就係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圖片咧，呢度係一個廚房嘅區域，原先嘅餐廳係比較窄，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將我哋嘅廚房同埋餐廳咧去打通佢，
做翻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咁樣嘅話咧就會顯得我哋成個大廳同埋廚房嘅實用性會更加高啲嘅。咁呢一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廚房，可以睇到我哋嘅廚房其實都係比較細嘅。咁我哋去做咗呢個舉動啦，包括喺呢個位置咧，原先出邊咧係一個好細嘅一個陽台，我哋將呢一個陽台去打通佢，去做翻一個廚房。咁其實呢個廚房係比較細，但係咧已經係滿足到客戶嘅一個日常嘅一個使用、洗、切、炒嘅。咁再過嚟呢一邊咧，我哋就利用翻呢個牆咧去做翻我哋嘅高櫃同埋冰箱櫃嘅。咁呢一個空位咧就係一個冰箱嘅位置嚟嘅。原先呢度係有縫牆，所以我哋將佢都去拆咗佢，所以睇到咧我哋嘅廳咧就係非常之大啦。咁再睇翻我哋嘅一個牆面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全個公區嘅牆面咧，其實都係做咗我哋一個藝術塗料。咁呢個藝術塗料其實同我一件衫咧嘅顏色嘅話咧，會比較咧就係接近都係帶少少綠色嘅，咁俾人嘅感覺咧就會舒服啲啦。咁再到我哋嘅天花吊頂嘅情況下咧，因為我哋去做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所以嘅話咧，我哋嘅天花吊頂咧都係做咗我哋嘅一個平面天花，做埋石膏板嘅。咁頂面咧就係做咗批灰去油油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去珠海嘅一個驗收標準嘅情況下咧，開通天然氣咧必須要去有門嘅。咁其實個門嘅話咧，我哋就冇去拆。嗱，咁而家呢一度咧就係我哋收咗個簡易門喺入邊。平時嘅話咧，基本上嘅話咧，我哋都係關上嚟嘅。咁點解我哋唔去拆呢個門咧？其實我哋珠海呢一邊嘅話咧，其實佢到每隔2-3年嘅話咧，都會過嚟去檢查。包括我自己屋企嗰度咧，佢都會係上門檢查去敲門啦。咁如果你唔喺屋企嘅情況下咧，佢就會以短信去通知你。跟住後期你再翻嚟咧，最好俾佢檢查下個安全。咁呢個咧就係涉及安全嘅方面嘅。所以喺設計上邊嘅話咧，我哋呢一個嘅話咧就係一個軌道。咁點解我哋冇去做一個暗裝咧？其實明裝咧就方便去維修各方面。咁其實呢個軌道咧都唔覺眼嘅，所以嘅話咧，我哋呢個設計咧就做咗一個明裝嘅一個軌道。咁再過嚟我哋呢個餐廳嘅區域啦，其實我哋去做呢個設計嘅情況下咧，咁我哋將呢個空間去打通咧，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嘅連動性係非常之大。包括咧呢一面牆過嚟咧係做咗我哋一個餐邊櫃。咁餐邊櫃我哋去跟翻我哋嘅鞋櫃嘅一剪角位咧，咁我哋就用咗一個弧形去收邊啦。因為如果去直角邊嘅話咧，會對住我哋呢個門嘅位置，感覺上咧就冇咁好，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就會做咗側板，做咗一個圓弧嘅一個效果，咁就連接翻我哋呢個餐邊櫃。咁我哋去做呢個設計嘅情況下，其實我哋去做水電咧，都係提前將我哋嘅水電嘅一個即係電掣位係預留嘅。咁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個餐邊櫃咧，亦都同佢去預留咗我哋一個插座比較多嘅插座，咁佢可以用翻電器咧，亦都比較多。咁上邊呢一個嘅話咧，包括去到上邊嘅天花嗰度咧，我哋嘅餐邊櫃去做天花嘅情況之前嘅話咧，我哋都係設計咗呢個嘅深度，所以我哋嘅天花出嚟嘅深度嘅話咧，都會設計翻我哋嘅一個深度。咁再到上邊嗰度咧，其實咧我哋嘅燈光咧往上打嘅感覺咧會好好多，所以我哋頂部咧係做咗一個線形燈係往上打嘅。其實又唔擔心上邊會積灰塵，因為我哋上邊咧就係得嗰個20mm 嘅一個闊度，所以嘅話咧，如果係積塵嘅話咧，我哋用嗰啲吸塵咧吸下，同埋用毛巾抹下佢就 OK 啦。咁再延伸過嚟嘅咧，我哋就係一個電視櫃啦。咁我哋電視櫃咧呢度咧就係冇去做滿牆嘅一個電視櫃嘅，因為其實我哋去設計嘅情況下都會跟翻每個客戶嘅需求。你對一個儲物嘅要求多唔多？咁而家我哋呢一個區域咧就係保留翻一個面牆咧，做翻一個藝術塗料。喺我哋嘅台面咧就係做咗我哋嘅一個懸空嘅一個電視櫃，咁俾我哋嘅效果咁樣嘅話咧，我哋呢個廳嘅空間會更加舒服啲。咁後期呢度咧，
都會掛翻一個85寸嘅電視啦。咁再延伸過嚟嘅話咧，呢個本身係一個大陽台嚟嘅。咁我哋就將呢個大陽台去打通佢，將呢一個延伸過嚟咧，呢個牆體咧做翻我哋一個高身嘅一個櫃。再做天花嗰度咧，我哋亦都係設計咗我哋嘅一個隱形嘅晾衣架帶埋燈嘅。咁再過嚟呢一度嘅話咧，原先佢係一個護欄，所以嘅話咧，我哋將呢個護欄咧係拆咗佢，去重新去做翻我哋一個風窗嘅。咁中間咧都係做翻我哋嘅大玻璃。咁呢一個嘅話咧係專登咧，因為呢度咧有一個洗衣機嘅櫃，所以咧我哋將呢一個深度去預留翻好佢，再出嚟咧開啟線翻呢個位置咧，咁我哋開啟線會通風會比較好啲，咁就唔會係留喺佢入邊啦。當然我哋去做呢一個風窗之前咧，其實我哋都要去同物業去報備嘅。咁點解話要去報備咧？咁要物業嗰度審批我哋嘅材料先可以入到嚟。咁我哋將個圖紙設計好發俾物業，咁物業話 OK 啦，我哋先按照咁樣去訂材料，再去過嚟安裝嘅。咁封窗之前嘅話咧，咁我哋都係要諮詢物業俾翻佢嘅一個封窗嘅要求啦。咁仲有咧就係呢一個咧，就係我哋去做咗一個疊放式嘅洗衣機啦，同埋乾衣機櫃嘅。原先呢一埲牆咧，佢係比較窄，所以咧我哋喺呢個位咧就將呢一埲牆咧加闊佢。咁而家咧就可以放到我哋嘅一個洗衣機同埋牆面咧係比較平整噶啦。咁我哋去設計個洗衣機同埋乾衣機咧，咁我哋通常嘅話咧，上邊咧都會設計翻我哋一個抽拉式嘅晾衣架，咁樣方便係咩咧？我哋平時洗衫啦，脫乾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簡單去掛喺呢度啦。咁頂上邊嘅話咧，通常嚟講嘅話咧，都係攞嚟去晾下啲大件嘅嗰啲棉被啊，同埋啲曬下啲被咁樣嘅。咁再過嚟呢一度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梳化啦。咁其實我哋整體嘅設計嚟講話，都係以簡約一個奶油色比較溫和嘅顏色為主，所以睇到我哋嘅地磚咧，都係一個柔光磚嚟嘅，比較舒適。打咗燈光咧係偏暖色系。咁我哋成間屋嘅一個地磚咧，都係採用咗我哋800×800嘅一個規格嘅一個柔和磚嘅一個通鋪嘅效果，出嚟嘅咧就會比較舒適啲，同埋咧整體嘅效果會大氣啲嘅。咁而家咧就入到嚟咧，就係我哋一個房間嘅一個過渡位置嘅。咁其實呢一個區域咧，我哋嘅改動咧係比較大。原先嘅話咧，佢就係3間房嘅一個區域嚟嘅。咁亦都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圖片啦。咁好似講到我一開頭咧，都同大家去講到咧，其實衞生間咧就一直咧都係比較困擾我哋嘅業主嘅，所以佢中意嘅咧就係衞生間咧要比較大啦，同時咧我哋嘅洗手盆咧就唔係放出邊嘅，所以嘅話咧我哋喺現場去溝通嘅時候咧，將呢個尺寸去量咗之後咧，將我哋嘅方案調整咧，咁我哋嘅衞生間咧變成咗之後咧，第一我哋呢個過渡嘅一個要滿足係咩咧？我哋嗰呢個轉彎位又可以入到我哋家私。同樣呢個空間嘅話咧，又唔可以有一個比較暗嘅，所以我哋睇翻我哋出嚟嘅效果，呢個位置都係比較明亮。咁再入到我哋嘅衞生間嘅話咧，原先嘅話咧佢係點樣嘅咧？原先嘅咧一個牆體咧喺呢度去分開嘅，即係呢度咧係有一道門係入去我哋嘅衞生間。咁呢個位嘅話咧，去做馬桶嘅情況下咧，包括去做洗手盆都係滿足唔到嘅，所以我哋將呢個牆體基本上都係突晒佢，重新將呢個位置咧延伸出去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做翻我哋一個鏡櫃，咁佢呢個位置咧都會比較闊啲嘅，咁我哋入嚟就會比較舒適。咁仲有一點咧，就係我哋都要計好呢一個尺寸。咁點解話要計好呢個尺寸咧？第一咧要滿足我哋嘅浴室櫃啦，仲有咧就係滿足到我哋一個開啓門嘅一個方向，所以我哋將呢個位置咧要計好嘅尺寸嘅。咁再入到嚟我哋呢一度咧，
就係馬桶。咁馬桶嘅位置咧，又要呢個空間咧，就係活動性會比較強。包括我哋企喺呢度嘅話咧，我哋左右嘅空間都係比較闊，而且我哋坐喺呢個位嘅話咧，又唔會覺得前邊去壓迫。所以嘅話咧，我哋呢個淋浴區嘅話咧，個沖涼嘅位置都係好闊落。我哋呢度咧就做咗3連度嘅門，將呢度咧收翻呢個位，呢個凹位咧亦都可以做翻啲毛巾架，包括咧平時啲一個放翻呢個位咧，啲衫啊都可以放翻呢度嘅。咁再入到呢一度嘅話咧，原先呢一埲牆咧係比較向前啲嘅，所以我哋就往後邊去退咗佢咧。咁呢個位嘅沖涼嘅區域咧就會闊啲啦。咁下邊呢一個嘅話咧，個淋浴石咧，我哋咧就冇去做翻個拉槽嘅工藝，我哋就係做咗咧一個咩咧磨砂面。其實呢個咧都係一塊大理石直接過咧，我哋呢個咧就做咗一個磨砂面。咁我哋咧呢個咧都唔怕一個滑啦，亦都唔怕去清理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做咗比較窄嘅一個地漏啦。點解去做比較窄一個地漏咧？因為原先呢個咧係一條嗰個地梁嘅牆咧喺呢度嘅，我後邊氹咗嘅情況下咧，如果我再去用闊嘅地漏嘅話咧，咁我哋呢個地漏咧就出嚟到呢一度，所以咧當時咧就同佢揀咗一個比較窄嘅地漏啦。咁上邊天花頂咧其實都比較簡單咧，就係做咗我哋一個鋁扣板嘅天花嘅。咁鋁扣板嘅天花嘅好處係咩咧？咁我哋去裝浴霸、裝燈咧就可以即係方便維修啦，同埋咧又方便去攞落嚟咧去更換位置嘅。咁之前咧其實佢都擔心話，我哋嘅衛生間怕唔怕唔夠光啊？所以而家你睇到我哋呢個衛生間出嚟嘅效果係非常之明亮，因為我哋喺除咗我哋有浴霸之外嘅話咧，其實咧都會喺鋁扣板度咧推翻我哋一個筒燈嘅。咁一着燈嘅效果咧，呢個空間咧就會比較舒適啦。咁而家再去到我哋另外一個空間咧，呢間咧其實係一個書房啦。而家嘅空間咧係閒置咗嘅。其實我哋呢埲牆咧都係拆咗佢咧，重新去砌呢個門窿嘅。咁我哋呢一度咧就冇去做過多嘅一個咩櫃體啦。但係我哋硬裝咧，我哋就會提前去做好我哋一個電掣位同埋我哋一個插座位。咁我哋去做呢個設計嘅情況下咧，亦都規劃好咧，後期佢擺床又 OK 啦，擺翻書台啦都冇問題嘅。咁而家入到咧，我哋呢一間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帶埋一個衣帽間嘅，係非常之大。咁原先其實咧呢一間咧就係一間細房嚟。只不過咧，我哋將牆體去重新去改造嘅。咁我先睇下我哋嘅睡，即係瞓覺嘅地方。咁我哋瞓覺地方咧，其實而家咧就可以做到我哋嘅3邊落床啦。同樣咧係一張1.8米嘅大床嚟嘅。咁飄窗呢個區域嘅話咧就會比較闊，所以嘅話咧我哋呢個空間咧出嚟咧都會比較舒適啲嘅。包括我哋窗簾咧，亦都做咗我哋嘅窗簾盒，仲有空調咧。我哋嘅銅管咧都係隱藏嘅，但係咧我哋嘅插座咧係露喺出邊。點解要咁樣去做咧？其實我哋之前去做嘅話，有啲客戶咧想個插座咧都係隱藏嘅，但係咧如果你插座咧係冇嗰個插頭嘅情況下咧，佢咧就唔質保，所以我哋一般建議咧插頭咧放喺出邊會比較好啲嘅。咁呢一個嘅話咧，我哋由於我哋呢個位會比較窄啲咧，所以我哋就幫個插座啦同埋空虛咧就放喺我哋一個轉角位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區域，我哋會比較簡約，亦都冇去做過多嘅一個天花嘅造型嚟嘅。咁嚟到呢個區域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衣帽間。咁衣帽間咧呢一埲牆咧就係擋下我哋嘅床頭嘅位置，同樣呢個虛放咧就係比平時嗰啲嘅話咧掛衫咧可以掛翻呢度。呢個嘅話咧就係一個涼衣咁去推翻入去嘅。再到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嗰個衣帽間。咁呢個衣帽間嘅話咧個放衫嘅位置都好多。延伸呢個窗台咧，我哋亦都設計咗一個梳妝台連埋一齊嘅，包括側邊嗰度咧呢個位咧就俾翻我哋嘅梳妝台去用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整體89方出嚟嘅一個奶油風嘅一個效果。咁呢度咧就係整個一個裝修咧，由我哋毛坯啦到我哋嘅一個全案落地嘅。咁呢個咧就同大家去介紹到呢一度。後期如果有客戶需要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咧
加翻我哋嘅微信諮詢翻我，咁希望咧亦都可以俾到你，可以幫到你嘅。咁今集我哋就介紹到呢一度，後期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